嚟到呢一個分享會。不過咧，我哋轉頭個分享會先開始嘅。但係如果未買書嘅朋友咧，而家可以買咗書先啊。咁一陣間喺個活動完結嘅時候咧，大家可能會有機會同我哋兩位作者咧分享同埋交流啦，同埋問佢哋簽名嘅噃。咁所以如果手上未有書嘅、未買書嘅朋友咧，就記得而家可以去買書啦。咁我哋今日有兩本著作嘅，大家喺台上面都睇到啦。一本咧係觀心自在，一本咧係我講你學。咁我見到大家好忙啊，我哋一陣間咧就會開始分享會嘅。咁如果未買書嘅，或者喺場外邊嘅朋友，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買我哋今日嘅兩本著作，然後咧一陣間可以聽到我哋兩個作者嘅精彩分享啊！咁我哋一陣間轉頭見。大家好，今日我哋高朋滿座，雖然今日出邊好熱啊，但我哋入邊呢度有冷氣，大家唔使擔心。好啦，多謝大家嚟到呢度。咁啊，今日我哋嘅活動咧係日常不平常2024法蘭克福書展騰飛創意線上線下香港館嘅展後分享會。我係今日嘅主持 Nancy， 大家好。咁大家都知道啦，今日我哋呢個分享會咧係有兩個機構係聯合主辦嘅，分別咧就係香港出版總會同埋香港印刷業商會聯合主辦。同時咧，亦都係得到文創產業發展處嘅資助，咁我哋好多謝佢哋㗎。咁我哋俾掌聲呢啲機構先好嗎？同時咧，今日呢個活動咧，亦都係騰飛創意線上線下香港館啦，同埋2025香港閱讀家嘅系列活動之一嚟㗎。咁咧，大家都知道啦，舊年我哋香港咧就喺法蘭克福書展嗰度咧成功咁樣咧設立咗我哋嘅香港館。咁啊影響好大，因為法蘭克福書展咧係全球咧係影響最大啦、規模最大嘅書展嚟㗎。咁當時咧，我哋喺館裏邊咧就展出咗好多好有深度、好有內涵嘅作品啦、印刷品啦，同埋一啲嘅多媒體嘅出版物等等。咁而為咗加速促進我哋嘅文化交流咧，我哋當時亦都邀請咗兩位嘅作者咧遠赴法蘭克福咧，同佢哋做咗分享會。咁呢兩位作者今日都喺現場嘅。咁我首先介紹下佢哋先嚇。咁首先咧就係林欣紅小姐 Crystal。咁啊 Crystal 咧，佢係 Inside Hong Kong 嘅創辦人啦，亦都係電台節目嘅主持，同時咧亦都係第二屆想創你未來初創作家出版資助計劃嘅得獎作家嚟㗎。咁而另一位作者今日都有嚟到現場嘅咧，好重量級啊，羅慧英博士。咁啊，羅博士咧，佢係劍橋大學嘅訪問學者啦，亦都係第一屆想創你未來初創作家出版資助計劃嘅得獎作家。咁佢哋當時咧就喺法蘭克福嘅分享會咧就做咗一啲即係好深度嘅交流。咁一陣間咧，佢哋兩個嘅分享嘅 section 咧就會有同我哋介紹。咁佢哋今日咧一陣間會帶俾我哋兩場好精彩嘅分享，有唔同嘅主題。咁啊，林欣紅小姐會帶俾我哋嘅咧就係從黃大仙廟到德國波茨坦無憂谷古今中外的科學呢一個主題嘅分享嘅。咁而阿羅博士咧會帶俾我哋嘅咧就係觀心如初走向世界的香港非遺。好期待係嘛？我見到大家嘅表情好精彩，好期待，好等待係嘛？不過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要做咗一啲儀式先。我哋今日咧又除咗兩位作者之外，亦都有兩位嘉賓咧係同我哋一齊。咁我哋請咗4位嘉賓咧上台影咗一個大合照先嘅。咁我哋首先請林欣紅小姐啦，請羅慧英博士啦。另外就係2024法蘭克福書展香港館嘅主席任家寶女士請上台。另外就係有香港印刷業商會嘅總幹事張詠儀女士請上台。OK， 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有請阿羅慧英博士啦、任家寶主席同埋張詠儀總幹事咧先會座嘅。咁我哋要留阿 Crystal 喺台上邊喎，點解咧？因為佢會即將同我哋進行第一場嘅分享。咁啊 Crystal 咧，佢係 Inside Hong Kong 嘅創辦人啦，佢亦都係科大生物科技系嘅學士，佢係專修基因學，但係副修商科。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衝擊性嘅組合啊！咁另外咧，佢喺畢業之後咧就從事醫療行業。
咁閒時就寫作啦，帶領佢嘅團隊寫咗呢本咁好嘅書出嚟啦。另外咧，亦都知道佢有兼教呢一個關於人工智能等等嘅課程，係走喺我哋世界前沿嘅一個專才啊。咁啊，佢嘅團隊咧亦都係寫咗呢本書，我哋台上面都見到啦，就係我講你學香港未來。香港今昔未來嘅科學啦，微科學。咁呢本咧係一本軟性科學嘅書嚟嘅。咁因為喺書裏邊咧，佢就揀咗好多香港有特色嘅地點啦、景點啦，但係揀一個科學嘅角度去解釋嗰啲地點。咁一陣間可能佢嘅分享裏邊咧都會有講到。而呢一本嘅著作咧，亦都係第二屆想創你未來初創作家出版資助計劃嘅科普類嘅得獎作品嚟㗎。咁我將時間交俾 Crystal 咯噃。Hello， 大家好，咁歡迎嚟到呢個講座啦，就多謝頭先咁熱烈嘅介紹係啦。咁我係 Crystal 啦，就係 Inside Hong Kong 嘅創辦人，亦都係呢本書嘅其中一位作者。咁啊，今日好榮幸就可以同大家分享翻我哋法蘭克福書展嘅經歷同埋我哋嘅少少點滴咁樣啦。咁我確保呢件事唔會太科學，咁大家都聽得明嘅，係啦。咁介紹下我自己先啦。係啦，呢個係我大學時期啦，係有啲唔同啦，嗰樣已經。咁我嗰陣時就喺大學時期同我嘅同學創立咗 Inside Hong Kong 啦。咁其實都係幾位理科生去喺網上嘅平台 Instagram 上面發放一啲免費嘅科學資訊俾大家，可以玩手機嘅時候都學下嘢咁樣啦。咁機緣巧合底下咧，就俾非凡出版社嘅邀請咧，就出咗呢一本我講你學嘅書啦，就亦都好榮幸攞咗呢個初創作家嘅資助，咁就去咗大灣區啊，去咗法蘭克福啦，去分享我哋呢本書，咁係啦，係一個非常之高興嘅一個 achievement 啦。咁就因為呢一本書，所以我都同香港電台就開始合作啦，有一個叫做嘥時間嘅節目，係嘥人時間、嘥時間咁樣啦，係啦。咁逢星期日嘅8點半，大家可以喺香港電台第2台度聽到㗎，係啦。咁我哋嗰陣時就去咗法蘭克福書展啦，就係上年10月中嘅時候，咁都好高興認識啊陸慧英博士，亦都係啦，有好多好開心嘅 moment 啦。咁當時咧，我個 topic 係講關於黃大仙廟同24節氣嘅科學係啦。咁作為一個年輕人士，其實我自己都對於呢個 topic 係好感興趣，因為真係從來自己讀書都冇聽過，究竟黃大仙廟有咩科學？24節氣。講真，我呢一代24個節氣都講唔出係邊24個啦，係啦。咁所以咧，喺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我自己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亦都好開心咁可以帶俾國外嘅朋友去認識我哋嘅中華文化啦，係啦。咁我哋喺呢度嘅時候咧，想講啲輕鬆啲嘅事情先，就係咧，其實個書展真係好開心，個書展真係好大好大好大。大家去過香港書展㗎嘛？係咪？係灣仔會展嘅一個展會咁啦，咁喺法蘭克福 Frankfurt 嗰度咧係有成個展區，即係成個會展站咁大，成個 area 室外室內有好幾個展館咁大嘅。咁中間仲有一啲 seminar 啦，有好出名嘅作家遠赴去到法蘭克福分享咁樣啦，亦都有嘢食有嘢飲咁樣，好開心㗎。咁既然咁開心咧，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哋喺法蘭克福書展見到嘅片段啊。咁佢哋嘅設計咧，係每一個書展都好俾心機去設計每一個單位咁樣。然到中間咧會見到喺室外嘅地方咧，有人唱歌載歌載舞啦，亦都係宣傳就係用書本去聯繫咁多個 community 去聯繫唔同嘅人咁樣。咁呢個就係我高空咁樣去俯視翻成個會場，其實呢度係1/3咁大嘅啫。個法蘭克福書展真係好大，係啦。咁如果大家有機會10月中去德國去法蘭克福，就可以去呢個書展睇下啦，係 open to public 嘅。係啦，咁咧我哋下一頁係啦，咁我就不如講少少我嗰陣時書展講過嘅一啲 topic 啦。相信大家都知我哋香港黃大仙站有個黃大仙廟係啦。咁其實黃大仙係咩嚟嘅咧？咁呢個其實係比較玄學少少啦，同科學冇一個好直接嘅關係，就係相傳就係佢係一個得道成仙嘅一個仙人啦。咁喺黃大仙呢一個地方咧，就有後人咧去幫佢設立咗呢個廟去紀念佢咁樣，係啦。咁咧其實我嗰陣時咧就同國外嘅觀眾就去交流啦，咁就問大家有冇聽過黃大仙啊？冇人聽過啦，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問有冇去過我哋嘅中式嘅寺廟咁樣啦。咁
出奇地係有啲金髮嘅國外人士話佢去過嘅喎，咁我就好 surprise 喎，誒係喎，真係原來外國人都聽過我哋香港嘅廟嘅喎咁樣。咁但係咧，我就再問多一步就係，咁你知唔知點解我哋要做呢啲動作？即係其實佢應該都唔會知點解我哋要拎住支香咁樣，可能分分鐘佢都唔知呢個叫香啦，係。咁咧，我就同國外嘅朋友去介紹啦。其實我哋黃大仙廟點解啲人會拜神咧？點解要上香咧？其實呢一啲咧，我哋可以用好科學嘅角度去睇嘅喎。係啦，咁我都好好地譯咗個英文嘅拜神嘅一個注音俾佢，等佢知道我哋平時點樣講呢幾隻字啦，求籤拜神咁樣。係，咁我就沿用翻我試英文嘅一個 slide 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希望咧等國外人士理解究竟拜神係咩咧。咁好簡單，我哋拜神係希望我哋嘅一啲訴求啦，或者一啲 wishes 可以帶到俾天上邊嘅一啲神啊，一啲我哋相信嘅仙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哋點解要上香咧？咁亦都點樣可以將我哋嘅訴求可以俾到上邊嘅天神去聽到咧？其實因為咧，我哋去科學咁解釋啦，就係啊，我哋咧拜神嘅時候咪會燒香嘅。咁啲燒香嘅時候燒嗰支香嘅呢一個位，其實咧咪會熱咗咯，呢個空氣。係啦，咁呢個附近嘅空氣熱咗之後就會上升啦，就會膨脹上升，咁就會好似連同我哋嘅訴求一樣咧，就俾咗我哋嘅上邊嘅神明咁嘅意思啦。咁其實咧呢件事係好遠，但係原來都有科學係解釋到，亦都好 make sense 咁樣聽係咪先？跟住咧我哋就順便講埋就係點解平時我哋可能蒸嘢啊嘅時候有煙睇唔到啲煙，但係拜神又會咁煙霧瀰漫咧？咁其實係因為咧有一樣嘢叫做 incomplete combustion 啦，亦即係話喺科學嘅角度就係你燒一樣嘢有燃料噶嘛，係咪？咁如果燃料有好多唔同嘅雜質嘅時候咧，佢燒唔盡，咁就會變咗做灰，就會變咗做嗰種灰煙啊。咁所以咧亦都解釋到點解黃大仙廟長期都煙霧瀰漫啦，係啦。咁我啊讀理科，我讀生物系嘅，係咪？咁讀生物系，我嗰時細個第一次去黃大仙廟，我覺得好衝擊啦，因為個煙好攻鼻啊！我覺得哇，聞完之後好唔舒服個人。跟住我而家諗翻起嘅時候咧，就諗咁其實呢樣嘢對人體有冇害㗎？即係如果我哋成日吸住咁多濃煙，會唔會其實對我哋嘅身體唔係咁好咧？咁其實咧喺如果係長期嘅時間底下去吸入呢啲濃煙，確實係會有可能導致癌症嘅風險嘅。咁但係咧，有一個好啲嘅方法就係我哋可以喺室外度拜神啦，唔好喺室內上香啦。咁因為有研究顯示咧，就係如果喺室內度經常性去上香咧，係會對一啲免疫力低下同埋可能係認知能力冇咁好嘅老人家，係會有更進一步嘅影響嘅喎。咁就會有機會去 develop 呢個 Alzheimer disease 啦。因為我做醫療行業，所以我對呢啲 disease 我都好有興趣。其實 Alzheimer disease 即係我哋嘅阿茲海默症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就喺國外嘅時候就同大家分享啦，就係如果大家真係想去上香拜神，或者係可以呼籲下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唔好喺室內度上啦，係可以喺室外度先上嘅。係啦，咁正係因為呢個問題咧，咁我又做咗翻研究，就發現咧，如果原來同我嘅母校係有關嘅，同我嘅 UST 係有關喎。即係點樣講咧？就係因為黃大仙廟好煙霧瀰漫啦，頭先都提到。咁點樣可以令我哋嘅信眾嘅身體唔受影響，對我哋嘅裏邊嘅一啲真人可能冇咁受影響咧？就佢哋原來裝咗一啲 filtering 嘅 system， 即係啲間隔嘅一個設施啦，就係用一個電子一個 electrostatic 嘅 precipitator， 即係一個電子嘅電離子嘅一個裝置，就去收集嗰啲唔好嘅一啲 particles， 即係嗰啲粒子、浮流粒子啦。咁啊就去從而咧係呢一個圖像上邊嘅呢一個，就去吸入呢啲唔好嘅粒子之後咧，就去結成去再排翻出嚟，咁就可以減少頭先我哋講到就係話燃料燒唔盡嘅時候嘅嗰啲灰色嘅粒子咧，係可以減少對我哋人體嘅影響啦。咁可能大家拜神都冇留意，就係原來呢幾部嘢係有作用嘅，係啦。其實呢幾部嘢就係去 filter 呢啲唔好嘅濃煙嘅一個 technology 嚟嘅。咁所以咧就好神奇地，原來一啲咁古老嘅東西同我哋嘅日常生活係真係息息相關之餘，係仲有科技嘅提升去保留住我哋呢個傳統嘅喎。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咧就用呢一個例子咧，去帶出我哋嘅一個叫做 micro science 啦，亦即係我哋嘅微科學。即係我本書上面有個title就叫微科學啦。咁就係希望大家
咁多位讀者、咁多位嘅聽眾咧，知道其實我哋日常生活都有好多科學㗎，例如係霓虹燈啦。其實霓虹燈點解會發光咧？即係呢啲五光十色嘅光喺邊度嚟嘅咧？又係同我哋嘅物理有關㗎啦，或者鹹魚啦，醃一條鹹魚，咁其實都係同我哋嘅生物學排水脱水係有關，甚至係中藥啊呢啲，同埋可能普通一碗雲吞麵咧，裏邊都有好多科學嘅知識，大家可能好少會留意啦。但係其實咧，都係喺我哋日常生活度好容易就可以見到㗎啦。係啦。咁我喺頭先嗰部分就係講好多 recap 翻我法蘭克福書展講過嘅 topic 啦。咁今日就分享一個新嘅 topic 啦，係啦。咁就關於德國嘅波茨坦無憂宮嘅。我想問一問去過呢個無憂宮？有冇去過？好，係啦。佢唔喺法蘭克福嘅，佢喺近柏林嗰邊嘅，其實係啦。咁我就趁住呢一個去法蘭克福嘅機會咧，咁就早咗少少過到去，咁就去體驗下呢一個。同德國嘅新天鵝堡有得比拼名列第二嘅呢一個無憂宮啦，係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影嘅相啦，有靚相睇我哋呢度係啦。咁我哋嚟到呢個無憂宮，其實佢可能同大家認知嘅法國啊或者其他西歐嘅一啲宮殿好唔同啦。即係如果大家有去過羅浮宮咧，其實佢係好多層建築，非常之大㗎嘛，佔地面積。但係無憂宮咧就唔係嘅，佢係以前嘅德國17世紀嘅一個皇帝嘅一個夏天嘅休息個嘅宮殿啦，叫夏宮嚟嘅，係啦。咁佢主要係一個大嘅公園啦，跟住有呢個無憂宮啦。無憂宮係一層過嘅啫，冇上邊嘅，係啦。咁裏邊嘅建築係咁樣嘅風格啦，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咧？係啦。咁係金碧輝煌啦，亦都好有嗰種法式或者係西歐式浪漫嘅風情嘅。咁再細心啲留意咧，如果大家睇到咧，其實咧呢個位，亦即係呢一個位咧，其實佢哋係種緊葡萄嘅，係一個葡萄園嚟嘅，梯田式嘅葡萄園係啦。咁嗰陣時我去嘅時候就唔係旺季啦，即係唔係佢嘅成熟嘅季節，咁所以我都冇睇到啲葡萄咁樣。咁咧，咁呢一個無憂宮俾啲背景資訊就係腓特烈大帝 Frederick 啦二世嘅一個夏宮。咁佢嘅呢個設計咧，我覺得同羅浮宮嘅設計好唔同，佢同法式嘅嗰種好唔同。因為咧，其實佢係唔係嗰種嘅巴洛克 Baroque 嘅一個藝術嘅 design 嚟嘅，而係佢比較似 Rococo 即係洛可可嘅一個藝術 style 嚟嘅。雖然我讀 science 啦，但其實我對藝術都幾有興趣，咁所以我就去理解點解會咁樣嘅唔同咧。大家都係即係隔離啦，咁亦都係呢個世紀，即係17、18世紀都差唔多。咁原來就係因為嗰陣時開始出現佢哋嘅社會嘅變革啦，咁佢有一啲文藝復興，咁導致咧其實佢哋對於法式嗰種咁宗教同戰爭濃烈色彩嘅巴洛克風咧，其實係想唞一唞。係啦，就想覺得話已經長期有好多宗教風啊，好濃烈色彩、好硬朗嘅一啲畫風咧，想去到一個夢幻啲嘅風格，就係呢種比較柔和色彩啦，比較好似 fantasy 啲嘅洛可可風。咁佢成個夏宮咧都係充斥住呢一種風格嘅，亦都係行入去好舒服喎。即係其實我去到羅浮宮會覺得好審美疲勞，所有嘢都好金碧輝煌啊，好有嗰種榮耀嘅感覺。但係呢度係好放鬆嘅，就正正就係腓特烈大帝想做到嘅。佢好想喺呢個夏宮度放鬆啦，所以就會採取去種更加多呢種洛可可風格啦。咁可以分享下當時我喺裏邊參觀嘅一啲圖片啦。其實又可以睇到係好有田園風嘅。如果大家細心啲見到，其實佢有啲花瓣啦，好多係草啊，好多呢啲嘅一啲唔同嘅雕塑，同一啲嗰啲瓷樽係。咁佢都係一個好金碧輝煌嘅一種 design 啦。但係當中咧就更加多有嘅係一種田園嘅一種自然嘅一種感覺，咁同西歐好多建築都好唔同嘅。如果大家去過可能一啲大教堂或者其他嘅宮殿咧，係好少會有咁樣風格嘅，通常都係金碧輝煌，然後有啲好宗教式嘅一啲意味咁樣。咁所以咧，可以同大家講下，就係呢個皇帝好中意菠蘿嘅，唔知點解。但係咧，菠蘿係唔存在喺德國嘅，係一個引入品種嚟嘅。所以咧，佢喺一啲角落頭呢啲位啦，或者上邊咧個盞燈嘅上邊都有個菠蘿喺度啦。佢就係想融入呢個異域風格咁樣。咁
咁我覺得係好衝擊嘅，對我嚟講，即係咦點解我嚟到一個德國好似去咗一個另一個地方咁樣嘅？咁我 science 嘅細胞就開始去問我點解啦，點解會咁樣嘅咧？點解佢呢個皇帝會想咁樣做嘅咧？咁原來就係因為咧，佢係想用田園風，就好似養育一個植物嘅一種心態，培育植物嘅心態咧，去代表佢係一個培育國家嘅一個君王。咁就係後人記載就係佢種好多田園風，除咗係想聯繫天人合一呢個概念之外咧，其實佢更加係想希望國家唔係一個獨裁一個君主代表國家啦，而係希望成個國家一齊興盛起嚟，所以佢就希望用田園風去培育，就好似培養植物咁樣去成個國家去興盛咁樣啦。係咁，呢個係同科學冇乜好大嘅關係，但係科學係一門學問啦，係一門你點樣睇呢個世界嘅一個方法。咁所以就其實藝術都可以好科學咁睇㗎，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再行入啲去無憂宮裏邊睇佢嘅內部建築啦。咁呢個係個大，呢個係一個大廳，呢個都係一個大廳。但係我想問大家會唔會睇得出兩個咩分別啊？大家可唔可以好認真咁睇，話睇唔睇出一啲分別喺邊？喺提示啊，係佢啲建築材料有啲唔同㗎。係啦，估唔估到呢？係啦，大家可以耐心估下啦。咁左邊又係金碧輝煌，好多油畫啦，而右邊都係油畫嘅，但係反而咧佢就少咗啲用金色嘅元素。個物料咧咁睇落去都有少少唔同。咁唔同個位喺邊咧？就係原來佢全部都係用貝殼做嘅喎。係啦，佢成個大廳大過呢度成分呢一層嘅，全部都用貝殼砌出嚟嘅。但係喺柏林啦，係德國呢一個 area 咧係冇海噶嘛，佢內陸噶嘛，咁佢邊度嚟咁多貝殼？同埋仲更加重要就係點解要用貝殼啊？即係有金唔用，有大理石唔用，點解用貝殼啊？咁我就諗啦，我諗咗好耐。嗰個導遊同我講話，成間都係用特登要儲好多貝殼去整呢間貝殼廳嘅。咁我就好想知點解佢要整個貝殼廳啦？係啦，佢唔單止淨係鋪牆咁簡單喎，佢會砌埋一啲可能海神啊、啲神話有關嘅一啲角色啦，亦都會砌作唔同嘅 pattern 啦，亦都唔係淨係收取呢一種貝殼嘅，有一啲唔同啲嘅貝殼都有。咁嗰時我就諗啦，點解要咁樣做嘅咧？係啦，唔好意思，係啦，咁咧我就發現原來係同通風有關嘅喎，就因為咧。古人冇冷氣啦，大家都知今日好熱啦，咁點算咧？咁喺夏天嘅時候，因為夏宮嚟噶嘛，咁皇帝都會過去唞涼噶嘛，咁好熱嘅時候點算啊？有冇得開冷氣係咪？咁原來咧，佢哋就發現咧，採取用貝殼嘅物料係比起採取用石咧係更加散熱嘅喎，因為佢呢啲係比較淺色啲嘅物料啦，又做到一個散熱反射光同熱嘅一個功效啦，更重要係佢因為其實貝殼咧係一啲碳硝酸嚟嘅，咁呢一種係比起石頭係冇咁吸熱，亦都更加可以導熱出嚟嘅。咁我嗰陣時就係覺得，哇！原來古人咁有智慧㗎，因為咧嗰啲貝殼廳咧係俾大帝一個人自己去休息嘅啫，係唔會去搞啲咩宴會嘅，純粹係佢自己喺度休息個廳。咁所以我覺得哇，成件事好 make sense， 而且我相信嗰陣時嘅人可能用嘅時候可能都冇咁清楚呢啲科學知識啦。但我哋後人睇翻，原來古人嘅智慧係真係流傳係有個原因嘅喎。咁我又再諗啦，咁我哋古人又用我哋中華呢一邊嘅古人又用啲乜嘢去通風嘅咧？去減熱咧？我就醒起黃大仙啦。我就喺度對比黃大仙同呢個無憂宮，究竟啲乜嘢係可以對比嘅咧？就發現其實咧，佢係用好多深色嘅木材嘅，咁深色咪吸熱咯。但係佢呢一種木材咧，其實係一種可以吸濕，亦都可以好容易散熱嘅一種木材。其實你摸上去有陣時啲木係涼浸浸噶嘛，正因為咧就係呢一啲木咧，其實係好容易就做到散熱嘅，而且比起我哋頭先睇到嘅呢一種比較似圓拱形、好密實。冇得淨係得窗嘅呢一種設計咧，其實香港嘅黃大仙廟反而係一個木，即係黃大仙廟啦咁樣噶嘛，係咪？咁其實咧，佢呢個設計同埋呢種高深高建築嘅設計咧，係更加容易通到風嘅，
因為比起其實我哋歐式嘅設計，佢就好密實咁樣啦。但係其實黃大仙廟大家入過去都知佢係冇門冇窗冇剩，但係就起得好樓底好高，咁所以其實做到一個好通風嘅效果，亦都係古人點樣可以去唔好 trap 住啲熱嘅一個設計啦。咁再講多少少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去過黃大仙廟，有冇犯過太歲啊？咁多位係啦，我最近上一年犯咗太歲係啦，咁我就去咗黃大仙廟度去攝過太歲咁樣啦，攝過太歲錢啦。雖然我係科學代表，但係我覺得呢啲文化嘅嘢係對我科學嘅信仰係冇對沖嘅。咁我去到時候，我第一次入呢個太歲廟，我就諗點解上邊會有咁樣嘅天星？點解會有呢啲星體嘅東西咧？咁我就慢慢就發現係12太歲係點嚟咧？就原來係因為同我哋木星嘅軌跡係有關嘅。原來木星圍地球見到木星轉一個圈就係12年，就啱啱好對應翻12太歲。咁所以咧，佢就有咁樣嘅一個星體學一個軌跡喺度啦。咁我就覺得原來古人嘅智慧係真係好神奇啊，係啦。咁我又最尾又翻返去歐洲呢邊講啦。咁頭先講到話其實西方我哋嗰個佛得利大帝對於異域風情好鍾情啦。咁佢係喺嗰個無憂宮裏邊有個叫中國園嘅地方嘅中國屋啦， The Chinese House。咁其實你可唔可以麻煩你播片啊？係中間呢個片。咁其實你見到咧，佢都係用啲好歐式嘅建築，佢建咗個中國園出嚟啦。咁而且佢中間裏邊嘅畫像咧，佢其實係去幻想中或者東方係點。其實你見到呢個佛係錯晒㗎啦個設計，然後佢哋嘅衣着都係有種蒙古或者係西方嘅衣着啦。咁而且上邊嘅鳥類或者動物都唔係由你東方會見到啦，亦都有佢好中意嘅菠蘿喺度啦。即係我唔明點解個大帝咁 obsessed with 呢個菠蘿，佢甚至懷疑佢覺得菠蘿係中國嚟咁樣嘅。亦都佢係儲咗好多瓷器啦，有一個佢幻想我哋中國嘅神靈係點樣樣啦，係啦。咁可以睇得出其實因為東西方以前17世紀嘅聯繫就係不外乎貿易嘅啫，係咪？咁亦都係茶葉啊呢啲瓷器啊同埋絲綢喺中國對於西方最大嘅出口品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啲皇室佢哋儲咗好多好有特色嘅中國瓷器。而你見到咧，佢哋呢啲所謂嘅中式嘅瓷器咧係有隻狗咧，但係佢呢個係幻想我哋東方嘅狗係點，但係好明顯我哋嘅狗唔係咁樣嘅啦，即係唔會係打晒棘咁樣噶嘛。咁亦都係佢幻想我哋嘅衣着係一種係唔係好 accurate 嘅幻想啦。咁佢就係有嗰種好似越南式嘅帽，跟住有啲佛珠鏈咁樣，然後但係嗰個樣亦都係西方人樣咁樣嘅，係啦。咁其實都睇得出其實佢17世紀嘅歐洲對於東方係好有幻想，但係幻想之餘係好有誤解。咁所以但係咧中間亦有啲佢哋大家對天文學嘅一啲認識啦，或者係佢哋對於設計同埋一啲智慧咧，其實東西方又可以通用嘅喎。即係西方可能冇成世都冇接觸過一個中國人啦，但係佢哋嘅智慧嘅研究咧，又同我哋東方研究嘅方向係差唔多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真係一個好神奇嘅東西，係啦。咁最尾咧，我就趁呢幾分鐘時間就去介紹下我呢本書咧。因為其實頭先如果大家好對黃大仙廟好有興趣咧，我呢本書裏邊都有提到關於黃大仙廟嘅一啲學問嘅，亦都提到啲西方以前古人嘅學問嘅，係啦。咁我哋呢本書好簡單，就係分為3個 chapter 啦，就係昨日香港、今日香港同明日香港嘅。昨日就講一啲我哋以前嘅歷史啦，今日就講一啲時事啦，明日就講一啲可能一啲藍圖啊或者一啲 development 咁樣。咁裏邊所有嘢都可以用科學嘅眼睛嚟去睇嘅喎。然後頭先咧，我講到嘅黃大仙廟都係其中一個章節啦，咁都會講翻更加 detail 嘅，可能燒香或者拜神呢啲對於我哋嘅人體影響，兼且係一啲嘅科學嘅知識。咁最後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即係透過我今日嘅分享啦，同埋呢一個經驗，就可以明白到科學咧未必係高深莫測嘅，同我哋嘅日常生活都係息息相關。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拎起你部手機去 scan 呢個 QR code，就可以 follow 我哋個 page，會有好多有趣嘅科學嘅短視頻，大家可以多啲去留意㗎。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
唔該晒。我哋俾掌聲啊 Crystal 先好精彩嘅分享。我諗我哋包括我自己或者在座咧，我見到你哋喺心個腦嗰啲思考，應該大家心裏邊都喺度撳緊手機上去德國㗎啦，即刻係嘛？下一本你可能要出旅遊書啦。好啦，咁我哋請阿 Crystal 咧先回座。咁我哋趁而家我哋咁人齊咧，我哋影一張無敵大合照先啊！咁我哋請我哋嘅攝影師上台先，最重要係攝影師啊喺呢個環節。好，我哋先乜嘢動作都唔好做，我哋淨係笑啊！1、2、3，笑！好，我哋做心心好嘛？我哋而家個個都咁有愛心啊，對香港啊，對我哋嘅出版業啦，對書係啦，我哋做個心咧。仲有冇？夠啦，好嘛？夠唔夠？夠唔夠？夠唔夠？咁跟住咧，我哋即將就要進入第二個分享環節咧，就係駱惠英博士咧同我哋分享嘅。咁我哋首先請駱惠英博士上台先啦。咁啊，駱博士咧，佢係香港大學嘅哲學博士啦，亦都係英國劍橋大學亞洲同埋中東研究學院嘅訪問學者，同時亦都係劍橋大學羅賓遜學院嘅訪問院士，亦都係香港大學余宗宜學術館嘅名譽研究員同埋藝術顧問。咁佢今日要帶俾我哋嘅分享主題咧，就係觀心如初，走向世界的香港非遺。咁都係一個好有深度嘅故事啊！咁我哋將時間咧交俾駱博士先，我哋鼓掌歡迎佢。多謝各位，PowerPoint 出緊嚟。今日人才濟濟啊，係有啲有爸爸啦、先生啦，有啲舊朋友、新朋友嚇。今日呢個題目咧，觀心如初，走向世界的香港非遺，係最好緊要嘅係我嘅 editor 都喺度，Elsa 喺度。多謝佢5年前嘅鼓勵，參加咗呢個第一屆嘅想創我未來嘅呢個計劃啦，咁就可以有呢個因緣出第一本書。咁亦都咧因為咁咧又有一個因緣咧，就舊年去咗法蘭克福，代表香港嘅作家咧係參加呢個展覽，咁就又係增廣好多見識。咁亦都好感激今日咧，又係因為團隊籌備咗一個咁好嘅一個場地啊，設計好多支持好多咧。又可以同大家分享翻嚟香港，其實都係特登喺英國前日先飛翻嚟。因為其實應該唔係淨係可以參加嗰幾個人可以受惠啦，可以同翻大家分享，因為咧呢個都係我哋嘅責任啦。因為我哋都係喺香港得到一啲好珍貴嘅資源同埋資訊咧，帶到去國外，跟住咧喺個世界嘅平台嗰度發揮，咁可以再翻嚟，又帶翻俾大家。咁希望咧大家都一齊努力，因為呢個雖然出嚟嘅講者咧、作者咧可能係得2位，但係其實背後咧係所有好多人喺背後有支持嘅。尤其是本書咧，如果有睇過咧，其實嗰個資訊量好大嚇，同埋咧係Clara 有幫手啊，其實好多人有幫手嚇。一陣咧賣少少關子，再講多啲嚇，我都唔好遮住啦嚇。呢個題目係好有趣咧，因為呢本書其實眨下眼已經係2020到而家都係第5年啦。咁我哋認識嘅香港其實好多都係土生土長啦，係咪啊？除咗有幾位啱啱到香港嘅嘉賓嚇，有位劍橋大學嚟嘅嘉賓。咁其實咧好多都係香港土生土長咧，好知道香港有啲乜嘢，有咩賣點係有咩缺點。乜嘢奶茶啊、蛋撻啊啲係咪？大家都知道 shopping 好啊，係咪啊？第一時間知道嚟誠品啊買書啊，或者去天地買書啊。但係除此之外，仲有啲乜嘢咧？除咗食同埋玩，其實係有好多嚇。但係咧，我哋一路都冇咩機會去發揮，因為覺得唔夠 commercial 嘛，係咪啊？因為要一係行去金融嗰方面嚇，一係咧就都係金融㗎啦嚇。香港仲有咩賣點啊？唔知道。但係咧近年咧，我哋有東風啦。近年咧誒有呢個政府啦，有頭先講過嗰幾個好重要嘅機構啦就代表俾即係出錢出力啦，咁去發掘一啲有能力寫作嘅、有心嘅嚇、有專業水平嘅，去寫一啲香港另一面嘅可以即係所謂嘅軟實力嘅，可以發展嘅。咁頭先我哋聽到年輕美麗有才華嘅 Crystal 咧講從科研科普，我哋知道啦。咁我呢度咧係 So Happen 係一種補充，又係另一個角度去講嘅就係非遺。咁我自己本身係研究佛學啊，研究敦煌。咁
開頭嘅時候以為咁我梗係要喺象牙塔嗰度耐得滯啦，以為我要寫一本普及嘅書，話翻俾世界聽點樣去更正佢哋嘅思想咁樣，咁就好自大好魯莽啦。咁好彩咧，第一站爸爸一齊咧就去大嶼山咁請教下法師咁話，唔係喎，你應該係由另一個角度去寫嘅喎，應該係聽下民間點樣，聽下民間嘅聲音。跟住真係實在太好啦！其實咧，因為呢個 project 咧係學到好多，發覺原來非遺我本身研究係世界文化遺產，我係唔知道香港本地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係啲乜嘢，係因為透過呢本書咧而去發掘嘅。咁其實所謂非遺我哋都知道啦，簡稱咧非物質文化遺產咧 intangible 係我哋睇唔到嘅。咁我哋點樣去留意到咧？仲要係去認識佢咧？仲要係去發揚佢咧？佢個價值喺邊度咧？其實係唔係好容易嘅事嚟嘅，所以咧，如果唔係有東風，如果唔係有支持嘅機構，香港印刷商會係咪用咗好多資源去投資喺我哋身上，咁我哋又用心、用時間、用力去做咧，唔係好容易。咁所以咧，咁後來我出完本書之後，再讀咗個課程，都係有關呢個非遺嘅，先知道究竟係邊一年有啲咩公約，香港可以有呢個非遺有幾多項目？其中一個係同我自己個人興趣有關嘅，就係觀音誕係有關係。點解佢個價值喺邊度？點解我哋要研究佢？點解我哋要寫本書？其實寫本書唔係好容易啊，係咪？我哋喺書店嗰度會知道啊，書好似好多但係其實睇嘅人又唔係好多，寫嘅人唔係好多識睇嘅又唔係好多，所以其實大家咧都係精英中嘅精英嚇。星期六下晝出邊又太陽又落雨嘅時候，仲肯花呢個時間喺度。其實因為我哋都知道佢嘅價值，但係知道有幾多只係一個好模糊嘅概念。原來佢係世代相傳喎，即係話乜嘢？我哋嘅自家之寶喎，唔係屋企喎，係成個地方、成個民族。咁呢個係我哋有負呢個責任喎，有呢個使命喺度喎。但係我哋冇咁嘅能力咧，我哋冇個能力睇，或者有冇能力寫，或者有冇能力咧去流傳。同埋佢乜嘢喺一個社群，譬如我哋香港社區或者係大灣區，或者係成個國家嘅，或者係我哋去擠到一個世界平台一個國際嘅平台，一個咁嘅層面，係咪有得冚啊？係咪有得揮㗎？係咪互相輝映㗎？係咪有冇認同感到持續性？有冇呢個文化嘅多樣性啊 ？diversity 呢個好得意，因為其實咧都係寫完呢本書去參加咗好多唔同國家，去巴黎講咗場，喺倫敦講咗場，喺法蘭克福講咗場，同當地嘅人交流，先發覺人哋係識嘢嘅喎，人哋係尊重嘅喎。我其實有啲 embarrass， 有啲唔係幾好意思。我哋香港地方咁細，夠唔夠照㗎？夠唔夠冚㗎？人哋係尊重去問問題喎，我知道乜嘢係觀音喎，發音正確㗎喎，仲會知道多啲，同埋會同你傾呢個英文版嘅喎。但係佢哋係咪就咁賣咧？係咪幫你宣傳咧？梗係唔係啦，人哋好精啦，會去吸收。咁我哋都要學去吸收，跟住點樣去發掘同埋去發揚自家之寶。呢個係今次你請我嚟都係最緊要呢個信息之一啦，係就係其實真係呢啲好緊要啦。咁當然啦，我揀嘅題目只係好多項嘅非遺嘅其中一個啦，有宗教儀式呢個雕刻各方面長衫好多其他嚇。因為我本身係研究敦煌啦同埋佛學啦，咁所以其實譬如我研究唐代45窟嘅時候，會發覺我可以研究佢嘅壁畫，我可以研究佢嘅雕塑，但係如果要研究佢當時係嗰個儀式係點樣行啊，點樣上香啊，係好難，因為已經7世紀同而家21世紀已經差太遠啦。但係其實我哋呢時呢刻呢個香港文化21世紀其實係有呢啲珍寶嘅，不過我哋冇去 value 佢。錯過咗啦，擦身而過，咁就好可惜啦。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好難得咧，有呢個東風咧，好記錄低喎，趁仲有同埋你有能力記載嘅時候，因為呢啲係可以 long lasting。點解政府要俾呢個計劃出咁多錢去寫一啲有質素好嘅書？因為呢個係好有代表性，係咁多本係其中2本最正嘅書嚟，所以咧廣告時段出現啦，唔買就傻啊！簽名係唔使錢。咁就係呢本啦，仲好難得咧，得到大師佢嘅墨寶當年佢仲喺度啦，
仲在世嘅時候，咁其實大家都一啲都唔陌生㗎啦，近乎係咪家家觀世音？即係媽媽係一定係上香啊，有啲好乖嘅媽媽咁但係佢嘅背後嘅意思係點樣咧？就未必好多人知道。尤其是香港嚇，甚至乎成個中國，甚至乎成個亞洲都係好多唔同嘅觀音像，甚至乎近年香港有個好大型嘅係咪？全世界第2大嘅慈山寺嘅。咁其實哇，好靚喎，好舒服喎，係咪啊？好似郊遊一天。但係我哋究竟捉到幾多咧？知道佢正嘢嚇，知道係好嘢，但係入邊攞到幾多嘅資訊咧？有好多其他有代表性嘅嚇。咁其實今次呢本書係特別係講非遺入邊嘅觀音誕。咁觀音誕可能大家未必係佛教徒，或者係對佛教未必有認識，或者係有認識可能會知道啊。我哋呢個觀音誕咧就係2月。6月、9月嘅19，如果係民間就多一個11月嘅19，咁呢個就係觀音誕啦。但係如果呢個係坊間嘅嚇，如果係佛教嘅就會係另一個講法啦，即係出家啊、成道啊，咁就唔同啦嚇。咁如果你要再睇再深入啲咧，真係要睇本書，因為冇可能咧喺25分鐘之後咧講晒一啲好深奧。不過咧，我呢度係一個 highlight 話喺呢一度入邊咧係可以再知道一啲，因為咧有個學者係外國嘅學者嚟嘅，係一個印度人加英國人嘅，係一個純素嘅學者喺劍橋大學。佢就問我：你本書寫係個幅度係有幾廣啊？咁樣佢居然係會問一個咁樣嘅問題。咁我就話係啊，由盤古初開講起，講到現代。跟住哇，你點寫咗幾耐？3個月。跟住佢覺得聽到係好 mission impossible， 但係實在就係咁啊，因為頭先主持人都有問下，寫咗幾耐？係啊，因為當時都好多得editor Elsa 嘅鼓勵啊，因為攞完個獎之後諗住放棄啊，諗住冇可能3個月寫到，咁後來鼓勵就寫咗出嚟，咁都好慶幸咁啊！媽媽今日本來要嚟，我嚟到爸爸做代表啦，係啊，因為呢啲都係偷拍啦，都係保佑乜嘢屋企人平安啊、吉祥啊，都係啲好偉大嘅媽媽爸爸做嘅事啦。咁由於拜嘅層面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起碼係相信啊，起碼去打招呼啊，唔係賄賂係打招呼，係嗰啲供奉呢個橙啊嗰啲係唔做到呢個賄賂嘅效果嘅，但係起碼咧係有打招呼嚇。咁其實後面嗰啲 slide 全部講話，其實有five level of hierarchy of needs 啊，5種唔同嘅人嘅需要啦嚇，5個層面。咁呢個就有少少關於香港嘅歷史啦。因為我哋呢個年代出世嘅，我哋真係一樣咁後生啦，就唔係好知道其實係有啲比較深遠啲嘅歷史啦嚇。譬如喺宋皇臺站，而家有啲千幾2000幾年嘅，咁有啲文物出土嘅，就可以知道，原來呢個歷史咧。唔係我哋以為嘅咁淺嘅歷史嚇，其實咧係好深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真係自家之寶，無論係 tangible 或者 intangible 嘅，都有待我哋去發掘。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本地出生成長咧都唔知道，就有啲可惜啦。咁啊，反而咧跳咗出去一陣，再翻嚟睇嘅時候咧，又覺得再去 revalue 啊，再去重新去評估，覺得原來係好有價值。譬如我喺法蘭克福放呢張相嘅時候咧，本來係有啲尷尬，呢啲係細個嘅時候最怕嗰啲迷信嘢。但係外國人係覺得哇，好靚喎，OK， 難得你哋欣賞啊。其實應該係好 proud 自己嘅文化，因為佢哋唔會停止去吸收，佢哋會吸收你嘅。哇，你快啲翻譯你本書做英文，我哋要睇，我哋要知道你多啲文化，要深入嘅，要專業嘅。但係同時咧，佢唔會係幫你去 sell 下，佢會知道我吸收完之後，我要自強，要有自己嘅版本出嚟嚇。咁我哋其實都係嘅，喺香港呢個位咁好嚇，一路都係好國際化嚇。咁所以咧呢本書入邊有講到嗰個緣起係點樣嚇？觀音誕點解會有兩樣係旁邊嘅故事咧，叫有相關，但係唔係正式係觀音誕嘅，就係佢嘅觀音借庫啦嚇。好多人都知道，有啲人未必知道觀音誕，但係知道觀音借庫啦。
後來就係因為因為香港嘅生活生活水平、生活水好高係咪啊？所以就諗住要借庫，但係呢啲係咪正確嘅觀念咧？覺得本書入邊有講到嚇，咁但係原本唔係因為咁嘅，原本係因為助學嘅，為咗去利益其他嘅人，利益啲更加有需要嘅小朋友嘅，咁呢啲都係好需要知道嚇。係啦，咁另外仲有其實係同海有關啦，因為香港三面環海啦。另外同埋有個係舞火龍嘅，都係同觀音有關，但係唔係完全係觀音誕，所以呢本書嘅覆蓋係非常嗰陣時好搏命，係諗住要覆蓋得好多，咁個 feedback 都係非常之好嚇。呢個係後來而家我哋見到嘅觀音誕，就再唔係真係頭先 Crystal 話齋香火好鼎盛啊，煙霧彌漫嗰個情況啦。有啲咧直頭係無煙無香嘅，係用音樂會啊或者係捐血啊嘅情況咧去做一啲身體力行嘅教育嘅，同埋係有幫助其他人嘅，咁先至真係符合到呢個觀音嘅精神啊、利己嘅精神啦嚇、自利利他嘅精神啦。係啦，頭先呢個講嘅Maslow hierarchy of needs 係啊，爸爸教管理學嘅就會好知道，因為都係去提醒唔好以為啲人排晒長龍就係錯，係因為其實唔同情況係唔同人嘅需要，咁我哋都要去體恤咁，但係呢個係唔係最究竟嘅方法咧？就唔係最究竟嘅方法，咁可能係治標唔治本，可能係一種急救止咳嘅方法，係咁我哋應該再去可以做到啲乜咧？係同埋我哋要如實去觀嗰個現象，而家嘅現象就係咁樣，實在係咁樣，咁我哋又應該點做咧？咁如果我哋連現實嗰個如實觀都唔可以嚇，都唔知道而家係咩情況，咁就更加唔可以去解決問題嚇。咁呢啲都係啲好珍貴嘅圖片啦，有啲係Simon 影相好咧。我哋特登爬到去扶龍山，有好多本地嘅佛教徒或者非佛教徒嘅都未必知道嘅，係一個洞入邊就有一個金漆嘅觀音像。咁訪問嗰度嘅法師啦，係其實佢好奇怪嘅，因為嗰陣時係疫情啦，疫情初期啊嚇，而家估唔到翻到嚟都仲係大家都需要戴口罩，係已經係。大家都唔出門㗎啦，係咁又有朋友又肯借車，有朋友又識揸車，跟住法師又肯被接受訪問，因為平時佢又唔肯接受訪問，跟住又講好多，跟住我哋唔需要做宣傳㗎，有人都到時到後，尤其是觀音誕嘅時候就會嚟，因為好多應驗嘅事。咁其實應驗嘅事係咪就咁講咧？有陣時有根據嘅咧，係有嘅嚇。不過咧呢個係另一個寺院㗎啦。呢張報紙係好唔容易揾到，因為訪問嘅時候咧，佢先話其實我哋有登報話冇呢回事嘅，你唔好為咗求財走嚟啦，因為咧觀音係唔會 promote 去揾人借錢嘅，係啦。咁咧佢就直頭係登報咧話5萬幾人嗰陣時要上呢個西竹林寺啊，係咩年代啊？去2003年嘅時候停咗啦，因為其實如果對一個寺院嚟講咧，好影響佢嘅。乜嘢？佢嘅功德箱嗰個滿嗰個程度噶嘛，但係佢哋唔 care 係，最緊要咧係以正視聽啊！咁呢個係好難得，所以咧訪問完之後知道佢有一句咁緊要嘅説話咧，佢又揾到張咁耐之前嘅報紙出嚟，所以呢啲都係好難得嘅文件。呢個係講緊本書入邊近280張嘅相嘅其中一張，係其實好多都係好珍貴嘅，譬如有好多。當時要去影舊報紙啊，同埋有啲係敦煌嘅相啊，有啲係故宮嘅相啊，都係因為之前結咗緣，所以咧佢哋係無條件咁樣咧，好快速咁樣，因為知道寫書好趕，就去同大家分享嘅嚇，同埋嗰個書嘅印刷咧係非常之精美，因為就係有呢個資助。係啦，富貴係收來嘅，唔係借嚟嘅嚇，自己因果係。因果自負，所以你而家有嘅都係好嘅條件啦，都係之前嘅努力，當然亦都有十方成就嘅。咁呢個就係有啲舊嘅相。咁呢個仲同呢個舞火龍係有關係。呢個入邊嘅觀音像係我自己本身就唔覺得好靚，但有啲人會覺得好靚嘅，係啊。所以其實呢啲係各花入各眼。佢靚唔靚都唔係好緊要嘅，不過咧佢係有一定嘅代表性嚇。同埋佢上面有盤龍，都係一個地方嘅特色，同埋都係已經因為都市化咗啦，已經隱沒咗啦。
已經好似喺個深山入邊嚇，但係因為講非遺啊，咁就可以揾翻出嚟。佢話之後係因為有觀音應驗嘅事咧，1881啊嚇，冇記錯嘅話，因為當時訪問嗰個都係舞火龍嘅傳人嚟嘅 ，official 嘅傳人，佢係要有領證點樣去插幾多支香，因為流亡，因為19世紀嘅時候驅咗個疫情，咁所以咧就到而家每年咧，除咗打仗嗰幾年，一路都係有做呢個舞火龍。咁而呢個人咧都前年往生咗啦，所以咧其實呢啲資訊都係好難得，因為咧都係口述文化嚇，所以呢本書入邊有好多唔同層面嘅好有價值嘅部分嚇，同埋啲相都係啲攞獎嘅相嚇，都係無條件咧係俾呢本書印刷。咁呢個係智聯嘅，因為如果大家認識智聯，其實智聯都係唔俾影相，都係佢哋俾呢張相出嚟嚇，大家用。咁我話點解咁好啊？我寫書點解你要幫手？佢話呢個唔係一個人嘅事啊，都係大家嘅事。咁所以大家都有份睇，大家都可以享受到。咁所以都係好感激好多方面嘅嚇。咁呢個就係大家都好認得呢度啦，係咪啊？淺水灣係啊，因為爸爸係拯溺會嘅，所以細個嘅時候我哋嘅週末就喺呢度度過嚇。但係我當時乜都唔識，淨係知道玩觀音隻腳趾啫。咁原來收尾先睇翻佢個經文，原來就係普門品入邊嘅經文。咁原來點解同呢個望海觀音同香港嗰個地理嘅關係啊？呢啲係70年代嘅相，係Elsa 嘅朋友揾到出嚟，因為係咁有天后同埋觀音都係好難得啊！呢啲都係我哋嘅童年回憶啊！如果當時大家出咗世嘅話，係啦，呢個係觀音寺，呢個係大嶼山嘅觀音寺，係新裝修完嘅，非常之莊嚴。咁呢個有啲船，呢個係我喺海事博物館度影嘅嚇。佢係其實同如果你有去喺外國有見到啲船咧，佢哋都會有個女神像喺個船頭嗰度。咁香港咧係有個觀音像喺船頭嗰度。咁因為普門品入邊有一句啦，係即係如果你遇到海難咧，你念觀音菩薩咧就會得救啦。所以因為呢一句咁就當然亦都有應驗嘅事咧。入邊有其實訪問咗33個嘉賓嘅，其中一啲係大人物，一啲係更加大人物啦。我唔可以話人哋少。其中譬如係霍英東啊女啊，即係其實霍英東嘅因為都係香港人啊，香港發跡嘅人物，大家都認識嘅。佢嘅故事咁都係有引證過嘅，先至會寫出嚟嘅。咁都係一啲同觀音應驗有關嘅事啦。呢張就好難得啦，因為呢個係喺其實我一啲都唔熟呢個道場嘅，其實係一個小廟嚟嘅，喺西貢嗰度。但係因為我寫呢本書揾啲資料嘅時候，發覺原來人哋幾多年前咧已經有電視台走去訪問過啦。咁佢有好多好複雜嘅儀式嘅，喺觀音誕嘅時候，點樣去圍晒所有嘅疍家人一齊啊？點樣去慶祝3日去慶祝啊？有好多慶典啊，點樣紮啊呢啲花炮啊？點樣去俾佢哋供幾日，跟住就再拎翻嚟啊？咁其實咧係呢位少平好難得，因為佢其實咧佢哋唔係好用文字寫字嘅，佢就係會講一啲有口音嘅廣東話。咁佢話有張咁嘅相，但係又好難揾得到，係靠佢個孫女，跟住再唔知點樣輾轉一電郵先至得到呢張相咁。咁所以其實都係。你睇本書翻下，好似見到只係另一張相，但係其實每一張都係好珍貴、好難得翻嚟嘅。咁譬如呢一張都係啦，呢張都係1/3，呢個係最早嘅11頭觀音像喺印度嘅，去過2次。如果大家有認識，其實有另一位學者好出名咧，係 Columbia 嘅，咁佢哋寫過一本書叫《觀音》，係一個美籍華人。佢嗰張相都係借人哋，呢一張相係真係自己影嘅。咁佢嗰個係做封面嘅一本好出名嘅書，咁呢一本係另一位好出名，另一本好出名嘅書，因為喺港大圖書館嗰度係並列係一齊嘅。咁另一啲就係好難得嘅喺大英博物館啊、大英圖書館啊入邊有嘅相啦，壁畫呢啲都係高清圖嚟嘅，因為如果大家認識東洋文化嘅咧，就知道咧，其實你見到一張都唔係好容易，冇講話有一張係。咁入邊仲有一張係特登編輯好嘅拉頁嘅嚇，印得好精緻嘅嚇，用日本嘅紙係等咗幾個月去拉嘅圖，係一個高清圖
咁所以其實淨係為咗呢張都已經係值得買本書嘅，因為你好難喺其他嘅機緣咧係有一本有咁樣，仲有張大千嘅畫，係啊，呢都係以前識落好多各路嘅好朋友。仲有一個互動嘅，又有水彩畫嘅地圖嚇。咁啊係呢個係香港中文大學嘅圖書館嘅一個團隊咁啊做一個 website，專係咧有一個互動地圖，你 scan 個 QR code 就會有有兩個地圖啊，一個係香港嘅有關觀音寺院嘅道場啦，另一個就係關於我本來嘅研究係7至10世紀嘅成個中國嘅一啲應驗嘅地圖。咁啊喺法蘭克福嘅時候播過一條片添，咁我哋呢度就唔使因為有真人講解啦嘛。咁呢個就係法蘭克福嘅情況，你見到係有啲在座嘅幾位貴賓之外咧，仲有啲金髮美女咧，佢哋就係外籍嘅人士，同埋佢哋會互動，會好有興趣，會問問題。同埋其實我去到嘅時候好感動嘅，因為香港館係離遠就見到嘅，係我自己隻身係喺劍橋過去，咁其實我都第一次去法蘭克福，跟住好 excited， 但係咧離遠就見到哇香港館咧零舍大，咁啊好抌本啦，咁我覺得哇香港人都即係好有 spirit， 好有精神。你比起其他咧，佢係好突出嘅。佢哋喺法蘭克福嗰個書展咧，國際書展咧，佢好主動閱讀啦，同埋佢已經係好生活化㗎啦，係生活嘅一部分。同埋佢哋會好識欣賞，所以佢哋用嗰啲 slogan 啊係好精闢嘅。我哋呢度睇呢個 Crystal 影啦嚇，我哋互相影嚇。一陣交談再講多啲。個設計係非常之好，其實設計都好緊要嚇，將我哋嗰個書香嘅文化同埋本土香港嘅文化嚇非遺嘅文化帶出去。咁係其實係就係得香港館係咁樣，其他冇咁樣成個樓梯嚟做賣廣告係，所以我哋特登要真係影一張。同埋 Reading is a lifelong love story。係咪？如果大家都坐低喺度，都係中意閱讀嘅，都會明嘅。我哋嘅 love story 唔係一啲小愛，係咪？係一啲對呢個世界、對呢個求學嘅精神嘅愛咁。係啦。咁其實我哋有睇到其他嘅 booth 其他嘅情況，一陣我哋交流嘅時候可以再講多少少。咁啊，都係有人都手上面嗰本唯一一本都搶埋佢啦，係簽名。所以其實我哋香港人好幸福啊！呢度有好多本，大家都可以去搶嘅。係有啲佢哋係職場翻譯係唔同語言同步嘅嚇，成個場係好靜嘅，但係你知道佢係呢個職場翻譯係啦。頭先Chris 有睇嘅 performance 啊，係一個好專業又好多元化又好廣嘅一個 event。嗰個風格同香港嘅書展有啲唔同，係好 chill 啊嚇，好輕鬆啊，飲下嘢食下嘢。就係咁啦，咁我哋其實呢啲項目咧可以再促進香港嘅發展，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咪差唔多？可以再睇一陣，有啲咩問題可以互動問下。Thank you。多謝羅博士嘅分享啊！我覺得咧觀音好似挑起咗大家嘅好奇之根啊！一路聽你講咧，我相信大家一陣間會俾機會大家提問，會有更多嘅問題，同埋記得買佢本書咯。裏邊應該都解釋咗好多，但我哋會有更多想知道。咁以下落嚟咧，我哋要請翻Crystal 上台。咁我哋一陣間咧，我哋而家咧就會有一個同我交流嘅環節啦。咁樣我都儲咗好多問題問嘅。咁但係有啲咧，佢哋頭先喺佢哋自己各自嘅分享裏邊咧，又已經講咗。咁我最想知道咧，就係喺法蘭克福裏邊咧，喺個書展裏邊咧，你仲有啲乜嘢特別嘅經歷係頭先你哋各自嘅分享裏邊冇講到，尤其是係對象當然係外國人啦，我相信好多係即係歐美啊，或者係德國嘅人士，或者係讀者啦，或者係廠商啦等等。咁佢哋問你嘅問題裏邊有冇邊一兩條題目係最 impressive 嘅？估唔到一位外籍嘅人士會咁樣問我嘅喎，或者原來估唔到佢會對中國或者對香港有咁樣嘅睇法嘅喎，會唔會有呢一種咧？羅博士講先啦。多謝你問題，非常之好嘅問題。其實頭先都有提過啦，真係我哋做完其實一來咧就冇期待有咁多外國人去聽啦，同埋佢哋之後咧會真係問一啲比較有意思嘅問題，譬如佢真係問你觀音誕係點樣㗎？咁梗係話你要睇
買本書先可以知道買書先啦。係啦，佢一來有興趣，二來即係發音正確，會知道係基本上係乜嘢一回事。咁頭先講過嘅，就算係比較權威嗰本書，佢嘅角度同埋層面係唔同嘅。咁我哋呢一本咧係真係深入啲，係某個題目，同埋係本土化嘅，係好香港特色嘅。咁呢個真係好開心見到佢哋係唔會話啊，都唔知你係咩嚟嘅咁樣，都唔知你呢個係咩地方，唔係咯。佢哋會知道你咩地方，知道你除咗蛋撻奶茶之外，仲有一啲好珍貴嘅觀音誕，佢對人嘅精神層面，佢嘅儀式係有智慧嘅，佢會想知道多啲咯。Crystal 咧，我嘅話就佢個問題係比較關於本書啲嘅，就係佢哋問啊，咁呢本係咪一本旅遊書嚟㗎？可唔可以拎住呢本書去嗰旅行？我話裏邊有寫埋堆填區咁樣啦，係啊，咁都可以嘅。而家興深度旅遊嘛，嚟香港係嘛？咁樣係啦，咁嗰個外籍人士咧，就其實就係聽完呢個黃大仙廟之後，就其實好好奇啦，因為黃大仙廟可以話係香港好出名嘅外國遊客嘅景點啦。咁其實裏邊仲寫咗好多係可能行山會見到嘅花花草草啊，咁亦都係有寫到嘅就係我哋嘅一啲可能叮叮電車啊。我其實有冇諗過叮叮嘅都係叫電車同 Tesla 有咩分別啊？大家都用電嘅啫嘛，係咪先？咁其實呢啲方向咧，其實外國人係覺得好有趣，即係呢啲係好貼近時事啦，但同時都係學到好多關於香港有關嘅一啲好特色嘅東西。咁我就提講你買呢本書啦，雖然我哋都好想translate 做英文係啦，咁但係我哋呢本書其實都有講好多就係呢啲生活化嘅科學。咁嗰個外國人士就好有趣啊咁樣咯。如果有機會俾你再去外國做分享嘅話，你哋會揀咩地方？再去外國做，其實我會好想試下做亞洲嘅，係啦，即係可能日本、韓國呢啲其實同香港某程度上都好似啦，即係嗰啲京都嘅寺廟啦，同黃大仙廟其實有冇啲咩係科學可以睇得出嘅東西，同埋點解佢哋嗰啲鳥居要用紅色咧？點解要用嗰個設計係咪同咩地理啊，或者係有啲咩建築學有關嘅咧？咁我都會好想用科學角度去睇呢樣嘢咯。羅博士咧，所以我哋唔敢咪嘅，唔緊要。其實又唔係某個地方嘅，今次有機會去法蘭克福，因為佢係真係一個最大嘅國際性嘅一個 platform 啦，一個舞台。咁如果係其實都好隨緣嘅，有邊度可以對呢個係啊，有邀請有興趣嘅都係可以去。咁你哋兩個要孭住香港大使嗰個招牌周圍去㗎咯，以後我哋就俾呢個機會佢哋周圍去説好香港故事，唱響香港故事啊嘛！我哋而家要係嘛？咁我想好奇咧，知道翻倒轉個時序，我哋睇翻你哋去籌備呢本書嘅時候，或者去寫呢本書嘅時候，因為我知道咧兩本書嘅籌備同埋去做訪問啊嘅時間咧，都係疫情嘅時候嚟嘅。咁喺疫情嘅時候，我哋都唔出街啦，係咪？咁你哋當時去做訪問啊，或者去揾啲訪問對象嘅時候，有冇經歷一啲好大嘅苦難咧？我答先，唔至於係苦難，但係有啲唔係咁平時咁方便係真嘅。因為真係頭先講嘅疫情初期咧，大家都好緊張，都捉不住嘅。咁我哋係唔係誇張？真係冇生命危險，因為當時日日都睇住有幾多人病啊，有幾多人入院啊。咁但係我哋都要，因為寫一本書要答應咗，又希望做得好，咁真係要做田野調查啦。因為其實要即係攞到呢個funding，我哋都過五關斬六將，又係要寫 proposal，又要經過評審，又要經過面試。咁得到雖然面試嗰位丁新豹博士佢好好啦，佢話你知道你係搞敦煌搞佛學嘅，你識唔識香港㗎？咁你冇可能對住一個香港歷史學家話識㗎。咁話係唔識嘅，不過會盡力嘅。咁所以係會好醒定啲咧，係去做多啲田野調查，做多啲功夫嘅。咁所以其實咁我又冇車又唔識揸車，真係好都係朋友好犀利喎！唔使揸車就要做咁多調查，都係眾緣和合，真係出書嘅。其實係得作者個名，其實都唔係幾公平，因為背後實在太多人支持。阿爸阿媽供書教學幾十年，跟住先生幫手，朋友幫手，好多人一齊成就一本書嘅，係啊。咁當然亦都好多人睇啦。之後出咗之後，好多好正面嘅 feedback。有位老教授嘅港大嘅教授咁啊話：冇見過一本中文書係咁有水平嘅。咁其實可能呢個真係嗰個即個情況嚟嘅。咁所以我哋點解會
花啲錢啊，花啲資源啊，去谷行去即係中文書其實係可以好高水平，可以係國際水平嘅。好認同啊！我哋香港其實好多出色嘅中文書嘅作者，無論你小説啦、科普啊、或者係其他嘅範疇嘅書咧，都好多值得支持。咁尤其是咧，我哋而家個個都睇手機嘛，捽手機。其實我哋應該係放低個手機嘅。好多時候咧，要揸翻本書嚟閱讀，因為咧閱讀書本同埋紙質嗰個質感咧，同你捽手機完全唔同啊！真係。Crystal 咧，你當時做呢一個調查嘅時候，會唔會都經過好多苦難咧？苦難係有嘅，但係最大嘅苦難應該係攝影師啦，因為我哋本書其實涵蓋咗32個香港嘅地方，咁攝影師係真係去晒咁多個地方去影每一張相。咁我哋呢度例如明日大嶼啦，佢就去大嶼山咁樣影佢個大嶼山嘅嗰個景咁樣。而有一張相我好中意嘅，佢就係第一篇我哋第一幕有幅非常之靚嘅相，就係好有詩情畫意嘅，就係去影白千層，就喺係啦，白千層嘅時候咁啱又有水啦，影到好似湖面咁樣去反射翻幅圖。咁呢啲全部都係喺疫情度發生嘅，而且攝影師係我爸爸，係啦。咁我爸爸咧就最大嘅寶藏啊！係我爸爸父愛為大。係父親節快樂，係好似都差唔多呢個時候啦，係啦。咁爸爸係冇薪金嘅，係啦，佢真係純粹係想支持我哋呢個 project 啦。咁仲有啲特別嘅位就係因為我哋其實都係 target 年輕人啦，即係大學生或者係其實冇所謂嘅，大家有興趣嘅都係年輕人，係啦，有興趣睇呢本書嘅就係年輕人，係啦。咁我哋都係希望用啲網上嘅渠道啦，又適逢 COVID，咁嗰陣時我哋就去拍好多 vlog 啦，即係一啲 video blog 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去到嗰個叫咩啊？濕地公園係啦，濕地公園係啦，米埔自然濕地公園係啦。咁我哋去到咧，其實直情係要嗰啲禁區證㗎。咁我哋梗係冇啦，我哋大學生咁樣。跟住原來咧，佢就好知道你寫書，就俾一個 permit 我哋去入去啦。咁裏邊係冇人，一個人都冇，因為 COVID 啊嘛。跟住就可以俾我哋去實地探測啦，去睇下點樣數雀仔。跟住但係我哋要戴住口罩啦，又要拎住嗰個望遠鏡咧，係揞住。跟住我哋咧，全部人咧紅晒咯，有一條線喺度，係啦。咁亦都係個有趣得嚟有幾獨特嘅體驗啦。然後最後一個喺 COVID 遇到嘅問題就係我哋嗰陣時適逢要出嘅時候係2022至2023呢個 period。咁我哋就諗其實 COVID 應該擺喺昨日香港定係今日香港咧？咁究竟係屬於完咗未咧？咁嗰個界線好模糊，我哋就決定咗好耐就係我哋都想佢快啲完啦，所以就擺喺昨日香港嘅嗰一欄，咁就希望即係代表COVID 喺我哋嘅人生就畫上一個句號咁樣咯。係。因為我睇過呢兩本書啦，都咁我覺得呢兩本書咧係好有衝擊，亦都係好巧妙、好唔同嘅兩本書嘅性質嚟。咁我覺得咧主辦方能夠將兩本咁唔同嘅書擺埋一齊，今日同框咧，其實都係一個緣分。咁因為我自己覺得咧，阿 Crystal 嗰本咧，佢係一本好外向型嘅書嚟嘅。係因為咧佢好 outgoing嘅，佢係揾咗好多地方啦。頭先佢自己都有講到，咁啊，但係咧就揾一個好科學嘅角度去解釋一啲唔同嘅景點、唔同嘅地方，從而咧係去科普一啲輕科學嘅知識俾我哋嘅讀者啦，無論年輕人又好、成年人又好。咁但係相反咧，阿樂博士嗰本咧《觀音自在》咧，就係一本好，我覺得啦，我自己覺得係一本好內向嘅書。好 inward 嘅，好內化嘅書，因為佢係講緊要自在啦，我哋要觀心啦，我哋點樣慈悲為懷啦。頭先亦都有講到，我哋要利他啦，我哋唔可以淨係利己啦，係咪？咁一啲係一啲好內化嘅嘢。咁如果我有一個機會，我哋今日既然同框咗啦，我哋做一個聯動，我哋要 cross over 一下，你哋會為用自己本書嘅角度同埋特色，為對方嗰本書加啲乜嘢精彩嘅元素入去咧？譬如話啊，你會用一啲咩科學嘅角度去解釋觀音咧？阿樂博士又會為佢呢一本書加一啲乜嘢觀音嘅元素咧？我俾你哋自由揀邊個答先。我答先啦，係。咁其實我都 cover 咗關於黃大仙廟呢個 topic 啦，就同觀音冇直接關係，但係其實都睇到個角度就係真係乜嘢，可能一個好小嘅動作都可以用科學嘅角度去解釋。至於我話點樣可以同阿樂博士 crossover？ 其實做到梗係好啦，我都好想係啦。咁其實我都會好想知你講緊嗰啲應唔應驗啊。其實嗰個所謂嘅借庫究竟係邊度嚟嘅？點解會有咁樣出現呢個傳聞？係咪有啲咩應驗咗，或者我哋唔知㗎嘛？我會好想用科學嘅角度去
睇下有冇得解釋呢啲咁樣嘅所謂嘅一啲傳聞啊，或者係佢點樣可以賑災啊、賑洪水，係咪真係有關嘅咧？同支香同個舞火龍有冇關嘅咧？咁樣咯。Crystal 係一個好典型嘅讀 science 嘅提問型人格嘅人嚟嘅。阿羅博士咧，係呢個好好嘅問題，Crystal 嗰個都係一個好嘅 suggestion。其實呢我哋真係好有緣，兩次同台啊，一次喺法蘭克福，一次喺香港啊，我都唔應該喺呢度。咁其實係好大有個對比啊，一個係好理科嘅，一個係好文科啊，唔單止係文科，仲係有啲考古啊，有啲學問啊，有啲嚇。咁如果要 crossover 咧，其實係可以量化嘅，唔係真係純粹係靠文獻嘅記載嘅嚇。咁呢個就真係要靠 science 嗰邊去測量。其實而家港大都有啲咁樣嘅 neuroscience 嘅測量。咁如果去念啊，譬如念觀音菩薩，咁究竟佢係點樣應驗嗰個腦嗰度會發生咗啲咩作用咧？同嗰個世間嗰個運作點樣影響咗個社會咧？咁其實係有呢啲嘅研究嘅有呢啲嘅學術嘅研究嘅。咁呢本書比較偏重嘅就係由心嗰度嘅，你頭先話齋嘅影響啦。因為其實我哋都係由內至外嘅去影響，我哋要自己改良得好先至可以幫到其他嘅人。如果自己做得唔夠好，都即係泥菩薩過江啊！真係即係好難去幫到其他人。咁所以呢個係可以有啲新嘅衝擊，或者係現代人會覺得科學證明到嘅先至係真嘅，以前就唔係啦嚇。咁所以其實可能會增加到呢個相信嚇呢個信心啊嚇。點樣去信解行證？點樣去再去令我哋更加增加呢個信心？再去求多啲學問，因為其實我哋睇書都係乜嘢都係求學問啫嘛嚇。入邊咧另有一番天地，其實都係我哋點樣去拓展自己個世界係啊。咁如果又拆翻開，又調轉拆翻開，唔使 crossover 啦。如果呢兩本書獨自咧會再版嘅話，你哋又會各自為自己本書加啲乜嘢新嘅內容入去咧？呢個其實都係我上個星期諗緊嘅問題啦。就我哋有同出版社開會，就諗如果要出一本書，咁我哋究竟寫啲咩 topic 好咧？咁個人嚟講，其實我講呢本書係太過地域性嘅，即係純香港啦。咁唔係話唔得嘅，寫景點唔係唔得，但係其實如果都想將香港發揚光大，如果用景點，我覺得係有少少窄啲嘅。咁我哋就諗會唔會可以用生活嘅小智慧咧？即係例如話阿媽教落女人經期嚟唔可以洗頭。點解啊？即係有冇科學解釋㗎呢樣嘢？都好科學㗎。有冇得解釋㗎？或者係點解煲湯唔可以啲渣唔可以擺隔夜啊？或者係即係呢啲咁嘅阿媽教落嘅東西。咁所以我就覺得好有趣，又好有帶到香港呢個特色，但係又唔會話好地域性，因為可能係東南亞地區，可能就嗰啲差唔多嘅東西㗎嘛。係啦，咁我哋就想做呢啲啦，或者係做一啲生活智慧王嗰種啦，即係點解要用某一種嘅潔淨劑，而唔係就咁用水洗嘅咧？係咪有用㗎咁樣？咁就希望呢本書係跳脫呢個關於香港嘅地框啦，而係即係用一啲我哋香港人會有共鳴嘅感覺，去用科學角度去睇下解唔解釋到呢啲咁樣嘅奧秘咯。阿羅博士咧，聽落好有趣，好期待你下一本書。我哋個個都好期待啊！我自己嗰本咧，雖然當初都係成個團隊一齊用咗200% 嘅力去寫啊，都覺得佢係200% 完美。但係咧，再隔幾年睇翻都係覺得有啲小地方可以修正，因為永遠都係嘅，係一件 art piece 嚟嘅，係可以永遠都唔滿足，可以再更加完美。咁呢啲當然係可以繼續改良，或者係我之後再讀到個課程有關非遺嘅，可能又會喺非遺嗰邊著墨係多翻少少。咁但係呢個都唔係個人嘅意願，因為寫本書唔係為咗滿足個人嘅需要啊，或者係一種慾望，而係俾大家睇嘅。咁其實咧一路呢幾年嚟都聽到好多 feedback 嚇，聽咗好多回饋啊，一啲聲音啊，你本書邊啲好啊，但係好少講話邊度唔好啦嚇。除咗書評嗰度有講少少之外，咁其實係想聽翻其他人，你覺得呢本書大家點樣去 shape 佢會更加好咧？係咪減翻20磅好啲咧？或者係喺邊一方面多啲，邊方面少啲？咁其實係寫本書係俾大家睇嘅，其實聽大家嘅聲音，再去做一個更完美嘅版本出嚟嘅。會唔會研究或者係出版敦煌嘅書咧？既然你咁有研究。其實editor 一路都追緊，同埋我哋都傾緊再版，係多謝。
嗱，咁我哋頭先又講咗兩本書，都係發生咗嘅嘢。我哋講下未來啦。最後一條問題講下未來。嗱，我哋香港即係我哋成日話人口老化啊等等，但我哋同時咧有好多年輕人。咁你哋兩位嘅從一個學者或者作者嘅立場，我哋仲有一啲乜嘢嘅方法？除咗出書之外，唔好俾佢哋捽咁多手機之外，仲有啲咩方法可以達到一個傳承嘅目的，令到兩位書裏邊嘅題材可以接觸到更多嘅年輕人，令到佢哋更加接受黃大仙啦，接受觀音啦，接受中國或者香港一啲傳統嘅文化、非遺啊等等咧，有冇啲咩諗法咁啊？除咗書之外。其實呢本係有電子書，有網上嘅音樂，有獨白，有網上互動地圖，已經係好創舉、好立體啦，已經好抌本、好創新嘅。咁可能雖然做嘅宣傳都唔少，但係可能即係知道嘅人都仲未係好多，係因為需要時間啦。因為呢啲咁前衞、咁 advanced 嘅都係需要時間去消化，再去推廣啊！呢啲可能係100人之後先知道，哇！原來你嗰本第一版嘅有簽名嘅嗰本係好珍貴啊！咁呢啲要時間去知道。但係我哋其實如果去過即係出過去再翻嚟，會見到外國人佢哋係將 Harry Potter 將呢個Jane Austen 佢將Shakespeare。佢哋已經好少嘅嘢，已經係發揮到好大，已經係影響成個國家嘅旅遊業。其實我哋都係有一樣嘅價值，但係我哋冇做到咁勁嘅推廣。Harry Potter 你喺 King's Cross 嗰個火車站，佢就係擠個牌喺度寫住9月2份1房，咁佢就已經喺度全日由9到5都係不斷有人排隊影相。其實我哋如果有個觀音像喺度俾你影張相，其實係可以好多推動。要同文體旅講下喎，做觀音旅遊路線啦，同觀音影張相咁係打卡 IG 咁樣。Crystal 咧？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幾好嘅 suggestion 啦，其實。即係我係做科普，其實好簡單，就正係你問嘅問題，點樣將科學普及化啦？咁其實科學普及化呢樣嘢係首先就係希望我哋呢本書帶出到，就係同我哋生活係息息相關。即係可能喺唔同人嘅概念會對科學唔同啦，科學係好前沿性嘅，係好科研嘅，同我哋啲普通人冇關係嘅。但係就係想同大家講，科普唔係一樣咁樣嘅回事咯。咁至於你話可以點樣令到年青人可以再 involve 啲，其實都因為透過呢本書啦，所以我哋接觸咗好多中小學，特別係中學生啦，咁佢哋都會邀請我哋過去做訪談，然後我哋永遠都好中意加個環節，就係一啲升學嘅分享，就希望即係其實做科普好簡單啫嘛，多啲人中意科學，多啲人去加入呢個行業，未普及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去同好多中學生去分享我哋讀科學嘅經驗啊、出路啊，等佢唔好對科學係咁迷茫先，即係其實係咪真係喺個 lab 度就會一世㗎啦？咁就唔係嘅，係即係唔排除啦，但係都唔係嘅，係啦，咁。另一樣嘢就其實我哋都好想做到頭先樂博士咁樣喺呢個旅遊經濟。咁其實香港都搞好多嗰啲咩科學園啊、科研嘅地方，但係就唔會話好似啲人去到美國會去 Microsoft 個 headquarter 度話係一個體驗嚟嘅，一定要去。咁唔會有外國人特登過嚟香港科學園咯，係啦。咁其實如果可以做到呢樣嘢，其實真係可以帶動到成個香港嘅經濟，甚至係令更多人認識我哋香港其實係真係有科學嘅。我哋唔係淨係做金融，唔係做樓市，我哋淨係其實都有好多科學同科研咁樣咯。頭先佢哋講到多元性，其實香港嘅多元性係真係好多好珍貴。咁我哋要期待我哋嘅作者啦，我哋社會唔同嘅持份者啦，特區政府啦，最緊要多啲搞多啲啊嘛。咁啊，令到我哋嘅特色，香港嘅特色咧，可以傳播開去俾世界各地唔同嘅讀者、唔同嘅朋友知道。嗱，我想知道嘅又差唔多。咁但係我知道台下嘅觀眾咧，我睇到佢哋嘅眼神啊，我睇到閱讀到佢哋嘅腦袋，應該都有好多嘢想提問。咁如果你想提問我哋兩位作者有咩問題咧，舉手。咁我哋有同事咧係會俾咪你嘅。但我哋好似得2個咪喎，係嘛？唔緊要，我哋呢度地方骨子。有冇朋友想提問咧？有冇？應該有嘅噃。係。即係敦煌同埋觀音嘅關係。好問題，其實都係憑呢個直覺，冇特別好理性嘅原因嘅。雖然我係天秤座，suppose 應該係理性同埋感性都好持平嘅。不過唔係啊，只係當年去到45忽咁就好中意嗰個壁畫，咁就做研究係。Thank you。有冇第二條問題？
呢位叔叔咧，先生，年輕嘅，好嘛？成日戴眼鏡嘅呢位朋友，我見你同我有好多眼神接觸，我知道你想問問題。你有冇嘢想問啊？係你真係冇，唔好怕醜喎。唔問都可以讚歎幾句。係啊，讚下，讚下，讚下。成日聽老朋友嘅。其他朋友有冇其他嘅問題想知咧？彈吉他好犀利。嗱，因為真係好難得啊！呢個機會，我哋有兩個完全唔同 style、唔同風格，本書嘅主題又唔同嘅作者，我哋睇埋一齊。係呢位先生。應該你會同我猜，我只有睇過網上睇翻，你知道都會有同姚教授好多姚宗儀，咁可以分享下嗰啲特別嘅一啲。姚宗儀教授，係啊，真係太好啦，師兄，你真係識貨。啊，好好啊，係啊，其實我係啊，我留咗題，因為我就係想講，我哋其實好慶幸咧，呢幾年係有東風啊，因為政府嘅支持咧，我哋可以真係做一啲比較高深嘅文化嘅一啲普及推廣。咁所以其實香港係唔應該淨係有姚宗儀教授一位，因為佢成日提醒我哋，香港唔係文化沙漠，香港係好豐富嘅，係可以承載。佢就係一個表者，一個代表人物。咁其實佢已經開咗條路出嚟俾我哋行咧，係嘅。我同佢嘅互動係好問水，因為其實我本來佢係我博導嚟嘅，但係嗰時佢已經90幾歲嘅，所以其實我只係私底下向佢請益，佢唔係我 official 嘅 supervisor 嚟嘅嚇。不過咧我哋私底下有好多同佢3代人都好成日聯繫啦。咁姚教授嗰個精神就係佢就係咁博大精深，又係咁多元化，又係咁博愛。咁佢知道我研究敦煌嘅時候都話歡迎加入咁樣，所以佢係一個好好嘅人。佢就係一個人版啦，係俾我哋知道香港係可以有好高深嘅文化，但係又可以好普及。佢真係好多謝你提醒，因為我其實本來想講呢個唔記得咗，同埋都想補充少少係本書其實有一個 chapter 咧，我係自己拆咗去再寫一次嘅，因為就係面試嘅時候咧，丁公佢又提醒，哇！你自己話要雅俗共賞咧，但係好難度高噶嘛。你呢啲喺象牙塔嘅人識唔識嘅咧？其實佢冇咁講啦，即係我自己提醒嘅。咁所以係後來我寫得比較太多學術用語嘅時候咧，我就會重寫一次，又喺好短嘅時間嗰度，已經時間好緊張，仲要去再重寫。我覺得大家睇呢本書係希望係有趣味又有得益嘅。咁所以其實係。真係因為天地，因為好多其他其實好嘔心瀝血嘅一本書啦嚇。即係希望唔好被埋沒，因為好多好書，但係其實我哋呢2本都係香港嘅代表之一啦。絕對係啊，絕對係香港嘅代表作啦。係啊，所以係好值得鼓勵你哋買俾親朋戚友啊，最好嘅禮物啊！記得下次出埠嘅時候都要香港手信。仲有冇其他問題咧？都係。因為其實我本身學校老師，不過即係對於敦煌我係好有好奇，即係純粹自己個人。咁當時候香港文化博物館咧，其實香港文化博物館曾經有敦煌一個展覽，即係俾我哋其實唔認識敦煌嘅人咧，其實一啲嘅圖像或者一啲嘅解說，呢個其實都好重要。咁譬如我喺書局裏面曾經見到有啲關於敦煌係寫啲一啲嘅普及嘅書，但係其實對於學生嚟講咧，其實都係比較難理解。即係如果喺兒童嘅知識去加啲古典嘅話，即係其實會讓學生個距離會拉近。咁同埋其實即係敦煌嘅距離我哋而家好遠，但係其實我而家先壓力好大。其實可能從敦煌嘅一個我哋研究裏邊，即係有一啲其實對於我哋個人自處啊，即係一啲生活當中其實係可以有啲嘅聯繫，即係佢一個時代嘅意義喺度。即係我希望其實有更加多人會去關心，或者係我哋嘅精神上嘅追求，其實一定要咁學術，即係咁距離我哋咁遠。咁即係希望呢個拉近。咁而科普方面咧，其實我正係一個中文老師，即係其實我哋都會教一啲科普嘅閱讀，其實唔係要一個將一啲嘅知識點樣去閱讀。其實我哋日常生活當中最常見係說明文，但係點樣可以將一啲科學嘅知識讓小朋友去吸收？咁呢個我之後想我哋再去啲。好，我哋之後再交流。睇嚟敦煌你都唔可以嚇，demand 好大喎。係咪要提上日程啦？要提上日程。係咪 editor 派你嚟問呢個問題？佢一直追我呢本書㗎，大家要睇啊！你快啲寫啦。Crystal 又仲有冇嘢會同我哋補充或者做一個總結咧？
希望就係大家多啲用科學嘅眼睛睇呢個香港呢個世界。其實好簡單，我成個 topic 所有嘢就係成本書都係就係希望大家用科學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會發現有好多唔同嘅奧秘，有好多得着嘅。咁都希望大家可以用呢一套今日聽到嘅嘢，可能話俾你嘅小朋友聽，話你嘅朋友聽，咁大家就一齊做到個科普嘅效果咯。因應頭先嘅老師，我諗咗一個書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不如用科學嘅角度去拆解文言文啦。文言文真係好難啊！我想講，我文言文好高分㗎，考嘅時候。咁啊啱啦，咁所以可以做呢個題材。我都考咗一個5星嘅中學嘅時候，都非常好啊，非常好！我最中意成績好嘅同學嘅，非常好啊！好，咁啊，我哋再一次咧以熱烈嘅掌聲，多謝兩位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啊！係啦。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分享會咧就圓滿結束啦，但係有嘢未完嘅，因為咧兩本書我哋頭先講過，一再講過，你喺誠品有售。如果頭先仲未買書嘅朋友，手上未有書嘅朋友咧，而家快啲去買書，咁一陣間翻轉頭咧，可以同兩位作者咧係攞簽名。咁另外咧，我哋頭先每一位座位上邊咧都會有一張嘅問卷調查嘅。咁如果大家填咗個問卷調查，交翻俾我哋啲同事咧，咁就會有一份小禮物啦。咁希望大家咧俾啲意見我哋，咁我哋下一次嘅分享會咧可以做得更好啊！咁啊，再一次多謝大家。其實最緊要係多謝大家今日嘅光臨，遠道而嚟啊！全部都係我哋嘅朋友，俾啲掌聲自己咧。好，咁我哋日後咧有緣再會，多謝大家。